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打打寫意空間。咁今日呢，我哋就會做一個實驗，就睇下 eControl 呢個工具可唔可以用喺最新嘅華碩 EPC901上面做到 CPU 嘅調頻效果啦，同埋控制佢嘅風扇速度㗎。咁首先呢，我哋就開着部機啦。跟住喺開機畫面度呢，就狂撳 F2，咁就入咗 BIOS 呢個位置。咁你見到我用緊係1001最新嘅 BIOS 啦。咁我移去 Advanced 呢個頁面，就去到 CPU Configuration。咁喺呢個 Intel Speed Step Technology 呢一項呢，我就選 Disable。咁跟住呢，我就 save。咁頭先呢個動作呢，就係確保我冇使用到 Intel Atom 嘅 Speed Step 動態調頻技術嘅。咁究竟 work 唔 work 呢？入到去 Windows， 我哋再試真啲先。咁入到嚟 Windows 啦，我哋就要調校下我哋嘅電源選項啦。咁首先去開始控制台，跟住呢，就去到電源選項呢一欄。咁呢，就教到佢去一直開啟，咁確定啦。咁為咗避免跟機嘅 Super Hybrid Engine 干擾到 eControl 咧，咁我首先就 right click 佢 exit 熄咗佢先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開啟我哋今晚嘅主角，就係 eControl 呢個軟件啦。咁你可以見到 eControl 個公仔已經出現咗喺 System Tray 上面啦。咁佢而家顯示緊 CPU 嘅溫度係51度。咁我 right click 佢啦，咁就出咗 eControl 嘅 menu。咁呢個 menu 咧，我 set 咗4個唔同嘅速度嘅。咁亦都可以見到有風扇嘅控制啦，同埋螢幕背光嘅控制嘅。咁而家個設定呢，就係1個 GHz 啦，咁我而家試下調到佢去 1.5 個 GHz。咁同一時間呢，我就打開 CPU-Z 呢個軟件，咁就睇下佢係咪真係調校咗呢個速度㗎。咁你可以見到呢CPU 嘅 Core Speed 呢一欄呢，係維持係700幾個 MHz 嘅。咁但係當我做一啲動作啊，令到個 CPU loading 有翻少少嘅時候呢，佢就會上到去 1.5 GHz 呢個速度嘅。咁我再試下另一個速度啦，1.8 啦。咁呢粒 CPU 係 1.6 嘅啫，咁所以如果校到 1.8 呢，就已經係超頻㗎啦。咁同樣啦，即使我喺 BIOS 度校咗 Speed Step 係 Disable，XP 度校咗電源選項係一直開啟都好啦。咁佢都似乎係用緊呢個動態調頻嘅技術呢，去將呢個 CPU 速度呢，就按照你嘅 CPU loading 去調節嘅。咁但係呢 eControl 就可以成功咁控制到調節嘅幅度啦。即係而家譬如我校咗係 1.8 GHz， 咁而家 Core Speed 咧最高嘅 loading 咧就會係用緊
1.8個 GHz 呢個速度嘅，係啦。咁另外呢 eControl 亦都可以調校風扇嘅速度啦。咁我而家係 native， 即係而家交由系統控制風扇。咁如果校佢100% 速度呢，咁你可以即刻聽到 CPU 風扇係不斷咁樣喺度運作緊㗎，係好嘈吵嘅聲音。咁即係證明到呢個軟件咧控制到風扇嘅速度啦。咁另外熒幕背光功能呢，咁首先我試下將個熒幕校到去最光先啦。呢個係出廠設定最光嘅設定嚟嘅。咁跟住呢，我就將 backlight 校到去 ultra bright， 咁都係即刻見到熒幕係明顯光咗㗎。咁個結論呢，就係 eControl 呢個軟件係可以成功控制到EPC 901上面嘅風扇啦、背光啦，同埋好局部地控制到 CPU 嘅頻率㗎。多謝各位。